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卓怡地產 channel， 我係 Helly。今日我哋嚟到南灣片區呢邊，可以話係真正嘅市區啦。我哋今日要睇嘅項目就係金城中心啦。咁喺呢邊周邊嘅配套非常之成熟啊。咁我哋呢邊兩棟寫字樓啦，同埋一棟公寓啦。冇錯，我哋今日要睇嘅就係公寓項目啦。咁佢周邊配套非常之成熟啦，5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華發商都啦，珠海最大嘅一個商場啦。咁咩飲食都有晒嘅，兼且我哋樓下呢邊就係海印又一城啦。咁亦都可以望到嗰邊仲有一個明德醫院啦，可以話非常之方便啦。同埋我哋呢個商場係完全具備咗生活配套嘅。可以去睇電影啦，食嘢啦，行街睇戲食飯都一條龍全部幫你搞掂晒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太細亦都可以去我哋嘅華發商都。咁華發商都對面就係我哋嘅北山大院。咁嗰邊多數都係一啲比較小鎮嘅一啲飲食街啦，亦都係非常之有特色嘅。咁我哋呢一邊轉身望過去條橋行上去就係我哋嘅一個香港入口啦，好方便我哋香港朋友港車北上嘅。咁喺呢一邊我哋呢個單位佢毛坯39個方嘅佢係52萬嘅。咁如果係帶精裝嘅49個方嘅我哋係一個80萬嘅一個精裝啦。咁亦都可以自己買毛坯去裝修。計落嚟都比較抵。咁對於我哋買公寓嚟講其實佢嘅年限會比較短，係40年嘅產權啦。咁同住宅係唔一樣嘅。咁並且我哋呢邊公寓都係雙水雙電嘅，所以水電費會更加貴嘅。咁如果其實你一個人去住公寓都係好合適嘅，兼且喺呢一個咁優越嘅一個地理位置上面，我哋近住3公里嘅範圍內有醫院啦，同埋我哋15分鐘可以去到山姆會員店啦。平時我哋去掃貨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揸車上落都好方便，特別係有兩地牌嘅朋友港車北上就更加方便啦。咁我哋再上去睇睇個單位先。Hello 大家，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單位啦，咁呢個積數係53個方嘅，咁佢嘅銀碼係可以去到70幾多少少啦，咁佢嘅如果係帶精裝，頭先講嘅佢嘅銀碼70幾係毛坯嘅清水樓嚟嘅，乜都冇，完全就係一個甩皮嘅狀態啦。咁如果係我哋帶精裝嘅係100幾多少少嘅，係一個精裝嘅。咁點解佢會咁貴呢？咁係因為我哋係買一層送一層，咁送嗰層佢嘅樓板，如果我哋買精裝幫我哋灌好晒，所以佢會貴少少。所以亦都係建議我哋自己去揾人去裝修。咁我哋自己裝修其實都係5、6萬啊，或者係上到10萬咁上下，唔會好貴，所以都係我哋亦都有合作嘅公司可以介紹俾你。咁我哋睇翻嚟呢個格局先啦。咁我哋呢個客廳亦都非常之大，已經足夠噶啦。咁我哋亦都係一個成個區域呢邊可以放落一張1.8米嘅床之餘3邊落床，可以話佢嘅空間都非常之大噶，而且佢嘅景觀都好好睇嘅，望出去超級開揚啦。咁佢對面佢個球場其實係佢安全局嗰個消防局嘅跑道嚟嘅。平時好多嗰個消防哥哥喺嗰度運動啊操練嘅。咁近10幾年嚟佢亦都唔會再起任何嘅建築，唔會遮擋我哋嘅視野，一望出去非常之開揚啦。咁而且我哋呢度嘅地理位置亦都非常之優越啊。咁我哋5分鐘嘅車程可以去到華發商都啦，咁10零分鐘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山姆，可以去掃貨啦。住喺呢邊珠海市區嘅位置非常之舒服啦，而且又便利喎。咁我哋佢嘅空間亦都非常之大啦，我哋夫妻住啊或者情侶住都足夠用嘅。咁我哋睇翻呢層，咁呢一層就係我哋2層啦。咁佢呢一個樓距會比較低，咁我自己比較細粒都已經頂頭啦，所以佢嘅層高係3.9米嘅，我哋可以作為一個休息咁樣去使用啦，又或者可以做成書房嘅形式啦。咁如果瞓覺嘅話，可能就有少少壓抑啦。咁亦都可以自己我哋自己裝修嘅時候，樓板澆灌
薄少少。好，咁我哋翻落去睇翻我哋嘅成個客廳啦，咁一個中空廳嘅設計啦，而且佢嘅採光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其實性價比都幾高下嘅。如果你唔介意佢係公寓嘅情況下咧，都好推薦我哋去嚟呢一邊望一望，感受一下。咁呢個單位睇完啦，我哋睇睇嗰個單位先。Hello 大家，咁我哋而家嚟睇咧係37嘅積數啦，咁佢嘅銀碼咧係70幾萬嘅帶埋精裝啦，咁佢嘅毛坯嘅銀碼咧就係50零萬噶啦，咁我哋入去睇睇先。咁入到嚟啦，就係一個廚房啦。咁佢呢一個廚房咧，我哋係公寓嘅性質，所以咧佢係唔可以明火煮食噶。咁我哋入門咧就係廁所嘅位置啦。咁預留嘅空間咧都比較大啦。咁對於我嚟講細粒啲，我係夠用嘅。咁而且咧，佢都係一個動線啦，沖涼、洗手，屙啤啤 ，OK。咁翻咗出嚟啦，頭先講翻啦，佢係3.9米嘅層高啦。咁對於我嚟講係夠用，但係我要上到上邊咧，亦都有啲頂頭噶。咁如果唔介意嘅朋友咧，其實就可以自己諗辦法去設計下啦。咁我哋講翻我哋呢一個270度嘅景觀啦。咁樓下咧係我哋頭先講嘅。香港入口啦，可以望到佢嘅車流量咧都係非常之大嘅，而且咧，如果我哋再往前少少，就係我哋嘅華發商都啦。咁平時嗰個鐘數咧，其實都有啲塞車噶，早高峰啦，同埋晚高峰啦。因為我基本上上班咧喺呢邊過嚟啊，都係好塞車嘅。咁頭先我哋講翻嘅海印又一城就係呢度啦，冇錯。呢個商場咧，佢咩都有㗎。其實飲食嘅又有啦，我哋行街睇戲啊，按摩亦都有嘅。前面嘅明德醫院開頭都講咗啦，咁亦都可以望到，唔知鏡頭望唔望得清楚啦。咁呢邊咧，佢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開揚嘅，無論係幾層咧，10樓以上咧，其實睇出去嘅景觀咧都非常之開揚嘅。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係最細積嘅一個單位嚟嘅，而且佢嘅價錢咧都比較平少少啦。咁如果你係中意呢邊嘅配套啊、生活環境啊，同埋佢非常之方便我哋嘅香港朋友同埋澳門朋友，甚至台灣朋友都會嚟呢邊買過，因為咧佢近關口啦，從香港機場同埋澳門機場飛翻台灣都非常之方便，所以亦都好多香港嘅客戶嚟呢邊啦。咁換言之嚟講咧，佢呢邊嘅人群嚟講咧，都係比較高端嘅啦。咁都係一啲我哋港澳嘅朋友過嚟買嘅，而且咧就係貪佢呢度嘅配套又夠齊啦，同埋交通又夠方便啦，翻人工島啊、拱北口岸啊、青馬口岸啊，同埋地鐵站、高鐵站啊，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如果你對呢兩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加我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， 我會將啲詳細嘅資料或者詳細價格 send 俾你嘅。咁如果亦都有裝修嘅需要咧，隨時歡迎可以揾我哋。咁以上咧就係今期嘅視頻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Helly，下期再見。